應該又翻到嚟我哋博愛七路永怡最豪園啦。咁今日咧翻嚟更新返佢而家有咩單位揀嘅嚇。最豪園嚟講咧，就係我哋片區當中擁有一個靚景嘅一個屋苑啦嚇。咁亦都係喺成個片區最大嘅一個樓盤嚟㗎啦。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售樓中心出邊嘅。成個盤好大，今日咧就帶大家去感受下呢個屋苑嘅內園到底係點樣嚇。我哋咧而家呢個售樓處隔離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有間超市嘅。如果我哋係買日用品啦、買生鮮啦，同埋有烘焙店嘅，即係我哋假如買啲麵包啊、做早餐啊，呢度咧都可以買嘅。我哋轉個彎嚟講咧，仲有我哋嘅萬家超市啦，喺呢個位置嚇。一落樓下就已經有2間超市啦，就非常方便嘅。我哋一路行過去咧，睇一睇嗰個位置啦。我哋成個博愛七路其實已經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居住區氛圍啦嚇。對面咧就係博愛里嚇。博愛里而家現時咧就有啲大平層喺度做緊特價啦嚇，10,888蚊嘅單價有我哋嘅170方啦、212方嘅單位嘅嚇。隔離咧就係澳豐天譽啦。澳豐天譽嚟講咧，而家都有啲細積數89方114方嘅單位咧喺度在售緊嘅，而且都係帶埋精裝修嚇。價格嚟講咧就12,000蚊左右嘅均價度嚇。好，我哋咧呢度已經睇到之前阿 Wing 介紹嘅屋苑遠洋新天地啦就喺前面呢一個位置嘅。我哋往呢一個方向過去咧，就係去翻深涌通道嘅方向啦。而呢一邊過去咧，就係往翻我哋東區嘅方向嚇，包括我哋石岐西區都喺呢一邊方向過去翻我哋市區嘅一個位置嘅。最豪園呢度咧，仲有一個健身房嘅嚇。呢度就係佢嘅會所嘅位置啦。有瑜伽啦，做 gym 啦，恆溫泳池啦，包括室外泳池咧，都喺呢一座大廈度入去就可以實現得到噶啦。而且我哋業主嚟講咧，仲有業主嘅優惠嘅嚇。我哋咧呢個位咧就見到好多嘅綠植最豪園嚟講咧，佢有自帶嘅湖景同埋我哋今日睇嘅單位嚟講咧，可以睇到我哋別墅區嘅區域嘅個景咧，毫無遮擋有我哋業主係已經買咗個靚景單位噶啦。聽業主講咧佢分享俾朋友，我買咗中山嘅最豪園喎，咁樣人哋話中山最豪園會唔會好舊㗎？個外立面聽講好舊喎，咁樣跟住業主話你嚟咗睇咗先啦，咁樣跟住就去咗佢屋企玩啦嚇。哇！上到去嗰個景觀咧，業主話我朋友見到個景自己都哇好震撼咁樣。確實係嘅，因為咧喺市區可以望到咁開揚景觀嘅屋苑咧，都係非常非常之難得㗎嚇。個景到底有幾靚咧？一陣阿 Wing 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啊。我哋咧繼續喺呢個內園度行一行啊，因為咧呢個樓盤咧一共有4期嘅開發㗎啦。我哋嘅1、2、3期全部都已經係入住包括佢仲有500畝咁大嘅別墅區所以我哋今日去睇個4期單位咧，就可以望晒我哋500畝咁大嘅別墅區嘅區域大家都可以留意翻佢嘅綠植即係好似去咗東南亞咁樣跟住呢度就係大門啦。呢個屋苑咧，因為佢比較大我哋行呢度。呢個屋苑咧就比較大啦，所以如果地面嚟講咧，佢都係可以揸車入嘅。但係我哋每一個流動嘅樓下咧，都有獨立嘅停車場亦都係做到我哋嘅車咧係喺我哋嘅地庫落邊咁就唔會影響我哋地面太多車當然咧，佢亦都有一啲地面嘅車位咧，係可以租售嘅大家咧如果買咗樓，考慮翻要唔要買車位咁樣。我覺得住喺博愛七路嚟講咧，有車咧係更加好嘅因為我哋周邊有好多商場有好多活動嘅嘢即係打網球去騎馬跟住同埋我哋食飯咖啡廳特別多嘅如果我哋有車嘅話，出入咁樣咧就方便啲，或者大家咧就可以揸個小電驢咁去周邊度玩下咁樣
好，嗱呢度咧就係佢個湖景啦。我哋望翻上去呢度咧就係1期、2期嘅位置。咁呢邊嚟講咧，佢嘅因為畢竟佢都係有啲年份啊，佢嘅呢個流動咧都已經有10年噶啦，所以咁樣睇呢一邊咧可能會舊啲嘅。咁而我哋今日睇嘅呢一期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嘅嚇。其實就特別搶眼嘅，因為佢係橙色嘅一個外立面嚇。呢個叫棕色定橙色啊？棕色啊嚇。OK，咁佢嘅外立面嚟講咧，有啲朋友好中意。而有啲朋友咧，就覺得咦有啲老土嚇，咁中意佢嘅原因咧，我聽業主講咧就係因為佢嘅橙色啊，即係佢唔係嗰啲灰色白色啦，咁所以佢日後外牆方面嗰個整潔性咧，即係唔會話有啲水漬就特別明顯咁樣嚇，咁我覺得又係講得啱嘅嚇。OK， 嗱呢度咧就係湖景啦。咁佢個湖咧一共有2個噶，我哋可以落嚟散下步啊，或者帶我哋寵物落嚟玩啊咁樣，我覺得幾好啊，因為佢地方夠大啦嚇。好，咁我哋慢慢行過去。哇！喺呢度散步可能行一圈應該要半個鐘吧，行晒成圈。不過我哋咁樣喺即係如果我哋落樓下去超市買嘢嘅話，咁慢慢咁樣行出嚟都 OK 嘅。咁同埋而家咧，其實都內地嚟講啊，都好興叫外賣嘅，即係美團啦，包括呢個淘寶嘅閃購啦，特別多優惠券啊。咁所以有時咧，即係我覺得仲有一個小象超市推介俾大家。小象超市而家買嘢咧真係好平，好多券送俾大家。跟住咧佢即係好似有啲葱啊蒜啊已經切好嚇，只需要1蚊雞啊！我覺得真係好平啊！即係假如大家打邊爐啊，咁又唔使切葱切蒜啊，又有嗰個指天椒啊咁樣，已經係有晒一盒啊，先1蚊啊，仲抵過去市場買啊！就係翻嚟內地生活咧，真係要學識點外賣呢一樣嘢。好，咁話咁快啦，我哋而家錄咗幾分鐘啊？8分鐘。嗱，咁快就行到嚟呢一期啦。咁呢一期就係我哋嘅4期嘅位置啦。咁我哋咧而家就上去睇一睇個景到底有幾靚啦。好啦，咁我哋首先睇第一套單位，呢一套咧就係118平方嘅3房嚇，咁佢有高樓層同埋低樓層嘅選擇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喺24樓嘅位置，仲有一套22樓嘅單位，同呢一套單位咧個景咧就好接近嘅嚇。嗱，咁我哋現場見到嘅呢個全屋裝修亦都係交樓標準嚇。咁我哋交付嘅時候咧，呢個賭台咧係叫開發商嗰邊增加嘅，咁我哋咧呢個成個裝修嚟講，亦都係可以俾我哋 DIY 嚇。咁假如我哋中意開放式廚房嘅話，我哋簽約之前咧，同發展商去溝通，我要咁樣整喎，咁發展商就會幫我哋整好嚟交付嘅嚇。嗱，咁廚房方面咧，到時呢度係會有個牆啦，咁喺呢個位入嚟嘅嚇。好，咁呢套廚櫃咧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嚇，除咗個賭台唔係。咁我哋睇一睇成個空間啦，哇，好大啊！因為咧佢個露台特別深啊，而家就做咗封窗設計嚇。咁而呢個封窗設計咧，亦都可以同發展商去講翻，咦，我想做埋封窗喎，咁樣佢就會幫我哋做好嚟交付嚇。嗱，望一望呢個景，係咪好正咧？前邊係冇任何嘅遮擋嘅，跟住睇晒我哋五桂山嘅山脈啊！咁我哋呢度樹林呢個位咧，就係中山嘅國際級高爾夫球場嘅位置嚇。咁如果我哋中意打 golf 嘅話咧，喺呢個屋苑過去大概5分鐘車程就可以到達㗎啦嚇。咁我哋呢邊咧就好多嘢玩啦，咁同埋咧即係呢邊嘅活動嚟講咧，都相對嚟講比較 young 啲啊，打網球又得啦，跟住去健身啊，做 gym 啊，打高爾夫啊都比較方便嘅嚇。好，咁我哋再睇一睇房間啦。嗱，呢套單位咧仲有一個
景咧係好正嘅。咁我哋入嚟咧主人房度望一望嚇，咁我哋呢一邊嚟講有一個270度嘅窗啦。咁我哋一望落去咧，呢個位咧就可以望晒我哋湖景嘅位置啊！即係唔齋止係我哋別墅景望到啦，仲有湖景啊嚇！即係風水寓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嚇。好，咁我哋望一望呢度嘅空間啦。嗱，呢度因為可以拓展，而且佢係成個玻璃外立面都係落地玻璃嚟做，咁佢嘅成個採光咧就非常之通透嚇。放床嘅話咧，放翻個1.5米大床，亦都係 OK 嘅啦嚇。好，咁啊過嚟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嚇，呢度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咁而且我哋見到嘅就係交樓標準嚇。咁我哋隔離咧再睇一睇呢邊2間房間，呢度嘅房間全部都做咗落地玻璃，所以你上到嚟呢個單位咧，望翻落去呢個震撼感咧，我相信嚟到現場大家可以感受到嘅。咁我覺得喺鏡頭咧，可能因為我哋開咗個廣角啊，咁嗰個震撼感真係冇現場係咁直觀啊！咁啊，大家即係如果對呢套單位係有興趣嘅，可以約我哋過嚟現場睇下。好，咁我哋咧再嚟呢度。呢間咧就係第3間房啦。咁呢間房咧雖然佢冇頭先嘅大嘅落地玻璃窗啦，咁但係我哋望出去個景咧，亦都係靚嘅，因為係望晒成個湖嘅湖景。好，咁我哋咧再睇最後嘅一個部分，就係客廁嘅位置啦。咁客廁咧佢亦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好，咁我哋講一講佢個嗰個膠標啦。嗱，咁啊，全屋嘅冷氣佢全部都係做咗中央空調嘅設計嚇，所以佢個交樓標準係真係非常之高嘅。冷氣我哋唔需要買啦嚇，咁我哋呢幾部冷氣都加埋啦，都要1萬幾2萬蚊啦，咁我哋就唔使去裝啦嚇，咁啊同埋有晒成個裝修俾我哋嚇。咁啊價格方面咧，呢一套如果係高層單位嘅，就12000蚊左右嘅單價嚇，咁亦都係有啲低啲嘅樓層嘅。咁低樓層咧，好似有個6樓9688蚊嚇，呢個單價。如果追求性價比，我中意呢一個空間，我有埋裝修嘅嚇。咁啊，如果我哋低層單位咧，我覺得個價咧就係非常之筍嘅。如果我哋追求景觀嚇，因為呢個景咧係真係無法取代。我哋喺市區好難得會，即係成10公里範圍係完全冇遮擋嘅。如果想擁有呢個景嘅話咧，可以揀我哋嘅高層嚇，就貴少少12000蚊左右嘅單價嚇。咁呢啲高層單位嚟講咧，就可以講話買一套少一套嘅啦嚇。咁啊，大家睇翻，咦，我中意呢度嘅空間舒適感，亦還是我追求景觀嚇？咁我覺得呢度最豪園嘅賣點就係佢個景真係好震撼嚇。好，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聯絡我哋嚇。咁我哋咧再去隔離睇一套大少少嘅122平方嘅大3房單位。好啦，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咧，呢一套就係122平方嘅大3房嚇。咁啊，同頭先嗰套單位咧就係差咗3-4個方嚇。咁有咩唔同咧？就係我哋入戶嘅時候贈送咗一個入戶花園俾我哋嚇。咁而且我哋入戶花園嚟講咧，呢一度仲送咗一個多房俾我哋。咁啊，呢度呢一部分咧就有啲唔同嚇。咁啊，我哋其他入邊呢個積嚟講咧就係好相似嘅嚇，因為亦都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啦。跟住房間咧都係分佈喺呢一個位嘅。嗱，咁啊呢套單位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嘅景觀咧，就係我哋頭先03單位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別墅區咧加我哋湖景嘅一個位置嘅。咁呢邊嚟講咧，呢個景咧就係更加正宗啲我哋嘅別墅區。咁而望景嚟講咧，可能要彎彎地身先可以望到呢邊嘅湖景啦嚇，即係湖景嘅位置係少翻啲嘅。咁如果係望山景咧，我哋呢一邊咧係會多啲嘅嚇，咁啊就係有少少唔同啦嚇。咁我哋咧再睇一睇成個戶型，冷氣已經係做好啦。嗱，呢個廚房嘅交付
佢廚房都好大嘅嚇，因為畢竟咧122平方做咗一個大3房出嚟嚇。好，跟住呢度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啦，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嘅交標。跟住隔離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嘅細房間嘅位置。咁可以望一望個景嘅。如果係直視咧，就係望到隔離流動啦。咁如果係喺出邊呢個位咧，係可以望翻呢度嘅山景同埋別墅景嘅位置嘅嚇。即係講開陽盛嚟講嘅話咧，頭先03單位咧房間個景咧係會更加靚啲嘅。咁當然啦，我哋03單位嚟講嘅樓層選擇咧係相對嚟講比較少翻啲嘅嚇，因為嗰邊個景咧真係好靚嚇。咁就兩間啦，睇翻我哋嘅總價啦，同埋我哋呢個戶型。綜合去考慮，會中意邊套會多啲嚇。好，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一樣嘅落地玻璃外立面嚇。咁我哋呢個位咧就可以睇晒我哋山景嘅位置，景觀咧一樣都係好震撼啊！呢個景嚇。咁而我哋呢度嘅04單位呢一套嚟講咧，亦都係屬於一個單邊嘅位置啦。所以無論係房間啊，我哋廳啊，亦都係好通透嚇。咁而家我哋喺實體樓咧，呢度係冇着燈嘅，大家可以見到嚇。呢度就係完完全全我哋嘅實體採光啦，已經係咁光猛啊！我相信喺鏡頭感受到啊。好，咁我哋主人房嘅位置望一望個景，望到呢個景真係好震撼。咁我哋業主嘅朋友咧都係一致認為呢個景咧真係好靚啊！好，咁我哋講翻呢套單位嘅價錢啦。咁呢套單位仲有啲高樓層嘅，咁有一套性價比比較高咧，就係18樓，單價嚟講咧就係11,888嘅。咁仲有一套咧就係22樓嘅單位，單價嚟講咧12,542蚊嘅。如果係18樓咧，總價就係146萬啦。咁如果係22樓咧，總價154萬嘅嚇。當然啦，呢兩個價格咧，再可以幫大家攞少少折扣嘅。畢竟我哋最豪園有好多我哋嘅業主啊。OK， 假如大家想了解最豪園呢一個樓盤咧，可以 WhatsApp 我哋攞資料，或者約我哋嚟到現場嚟睇一睇嘅嚇。呢邊嘅景觀咧，我相信嚟到咧，大家一定係會有驚喜嘅。好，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太友團，令你睇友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